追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志願盡力嘗試，能重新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求時順利探，哪管你是誰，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？決意去勇闖，不理多遠也好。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，誰和誰來得早，也看過那場路。你為何付出心裏知？我覓尋夢裏的路線，奮力來活出真意思。各位，今次因為我影響到大家，對唔住。你咁大嘅人，呢句説話唔使同我哋講㗎啦。依家唔錯都已經錯咗啦，最緊要睇下點樣去補救。我呢個做家姐都有啲責任嘅，為咗金源公司內部嘅嘢，你已經夠煩啦。官司嘅事不如交俾我啦。咁好啦，你同何律師商量下，使幾多錢都冇所謂。上次幫阿超打官司嗰個 KK 唔錯㗎，可以揾佢幫手。我知道㗎啦。阿金源，你而家牽涉官司，聽日開始唔使返公司㗎啦。你負責嘅嘢，我交俾阿俊去照顧。阿俊，以後有咩事直接向我報告啦。知道。仲有啊，呢段時間你免得過唔好四圍去啦，留返喺屋企啦。我知啦，姐夫，我好攰啊，我想上去沖個涼休息下。爹哋，咩事啊？我買咗何律師去傾你單官司。好啊，等我哋去搞咯。爹哋啊，唔該你着緊啲啦，好唔好啊？點着緊啊？我可以做啲咩？你一開始咩都唔做，咪會有事咯。嗱，如果你用乜態度咁嘅語氣，就代表你關心爹哋咧。唔該你慳翻佢，一係改一改。改個應該係你啊，不過而家先嚟改，怕者太遲啦。你係咪嫌我喺差館未受夠氣，而家仲要嚟激我啊？你唔要受人氣嘅，就唔該你爭氣啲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出面個個啊都唔希望你有功，但求冇。你講夠未啊？我未。嗰大頭髮你搞出嚟㗎，有事唔單止你一個，你仲連累埋你身邊所有嘅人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夠啦！我做咗半世人，我唔使我女調翻轉頭教我點樣做人。我30幾個鐘頭未唞過，你唔好喺呢個時候嚟煩我。我都唔想煩你㗎，但係個麻煩係你自己惹翻嚟㗎。係啊！而家乜嘢都係我攞翻嚟嘅。我係呢個街嗰個寄生蟲啊，得未啊？你唔好忘記，你都係啊！你冇講錯，我同你都係呢間屋嘅寄生蟲，我同你唔同啊！只想爭氣過你啊！阿姨，咩事啊？我冇嘢。
前咧，都冇諗過原來自己手車咁難。睇你都冇搽防曬㗎啦。如果唔想食咗班變花麵包嘅，坐一陣我翻去啦。今日冇心情同你講笑。或者家陣你塊面黑過鑊撈，仲點會怕啲乜黑色素啊？俊淼哥，我只係想陪我，不過我真係想一個人靜下。爹哋已經俾咗童家好多嘅麻煩，我唔想再累童家。乜童家唔係代表我同埋一家咩？嗌得咁生保。你係咁諗，其他人唔係啊嘛。咁我知道屋企有一個人唔係咁諗，嗰個咪你咯，傻妹。俊淼哥，可能你會覺得我好小心眼，不過我真係好介意。如果爹哋唔係官媽嘅細佬，相信你都唔會有今日。但係爹哋佢唔單止唔自覺，佢仲咁唔爭氣，我真係覺得好醜。我猛憎嘅係點解嗰個咁唔長進嘅爹哋10隻手指都有長短，點可能要求個個屋企人都係咁好啊？係，你爹哋今次係做錯咗，但係邊個夠膽講自己冇做錯過？我5歲已經知道，明知故犯咎由自取，唔可以原諒。咁可能你到50歲先體會到心存僥倖、以小博大嘅吸引力。但係點解喺做嘢之前會諗下後果？咁你頭先開快車嘅時候，萬一有咩意外，你有冇諗過咩後果？而家你明白，其實有時做人都幾懵嘅。除咗金錢可以沖昏頭腦之外，怒火都可以。頭先我冇諗住同佢嗌交，更加冇諗住同佢火星撞地球。我知啊。爹哋呢一次真係賭得太大，我擔心佢會輸唔起。依家都未埋單，應該仲有價講嘅。你真係咁覺得？嗯。不如翻去咯。我想坐多陣，你陪我好唔好啊？好啊。有啲肚餓添，你知唔知我而家想食咩啊？冇攞全職啊？鹹蛋撈飯。嘉怡，爹哋，舅父，你去咗邊嚟啊？話兩句唔啱聽，你就走咗去，打你個電話打極都唔通。我手提電話冇電啊嘛。sorry 啊，舅父，我唔記得打翻嚟。Sorry Mary， 喺呢間屋裏邊講 sorry 嘅係我嘅專利嚟㗎。爹哋啊，最尾哥都係想幫我哋啫，你冇咁講啊。阿嘉怡啊，我有啲肚餓，你不如叫寶姐煮兩個麵，你沖完涼落嚟食啊。俊表哥。仲有啊，你叫寶姐唔好落葱，多啲麻油，唔該。舅父啊，你唔好嬲嘉怡啦，佢得擔心。得啦得啦，個女係我嘅，佢對我點我唔使人哋同我講。發生咁多事。係喎係喎，真係唔講唔覺。阿俊你嘅適應力真係好，又要你接手我喺公司啲嘢，而家連我個女嘅事你都要理埋，突然間要你做多咁多事，辛苦你啊！涉及外圍賭博時有嘅意見咧，咁警方係咪懷疑宋金先生佢有冇外圍莊家？點解外圍單位當場將宋生拘捕？有咩解釋啊？咁宋生佢仲係咪你哋公司人咧？喂，添，關於宋金蓮所有嘅問題都交晒俾警方去調查啦，一齊冇可奉告，唔該晒。關於宋金源涉嫌謀殺鄭有成嘅指控，基於你哋警方證據不足，我哋律政處開個會，決定唔接納提控。咁宋金源身為外圍大莊家嗰單，你哋警方有齊晒人證物證，加上佢即場被捕，仲有周文彪呢內鬼指控佢，證據咁充足，我哋律政處會有第二個選擇。咁辛苦咗咁耐，總算冇白費到。好啦，之後點踢呢班人渣入獄咧？靠你啦！放心啦，我唔會嘥你心機嘅。
如果俾佢哋甩到罪，出到去又唔知害幾多人。如果唔係呢班人，可叔都唔會。Sorry， 冇嘢喎，我就係要做場好戲俾阿爸睇，等佢睇下我哋兩兄弟點樣踢宋金元呢隻大鱷入監。約，你唔係用棄保潛逃嚟同我講再見係嘛？家姐啊，走，冇錯係一個辦法，但係除咗走之外，仲有冇其他更好嘅選擇呢？我哋姓宋嘅一係就唔做，如果要做嘅，就要揀一個最好嘅方法。棄保潛逃，即係話俾人聽你有罪啦。我同 KK 傾過，呢單 case 照牌面睇，我哋係蝕張，打得甩嘅機會只有30%，咪輸少當贏咯。大家利是一個唔好彩入咗罪，最多坐幾年就可以翻身啦。好過你今晚一走咗去，呢一世啊你都翻唔到轉頭。家姐，我知道 KK 好有本事，佢可以將我呢單 case 打到最輕，我可以坐少啲，但係可以少成點啊？1年啊，1個月啊，1日監我都唔想坐啊，家姐。你知我份人㗎啦，我使慣嘆慣，平時只有我鬧人，冇人夠膽同我 say no。如果我入咗去，我死梗啊！我唔可以坐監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份人就係咁樣㗎。阿爸喺江湖度咁多年，一早就勸你做人唔好咁囂張。佢都唔喺度咁耐啦，你到依家都改唔到嘅。成事不足敗事有餘，你唔係餐餐都咁好彩，我可以幫你補鑊㗎。所以我咪要走路咯。你係成我有講過俾你坐監咩？家姐，你同我都好清楚呢個遊戲係點樣玩法，規則唔係由你嚟定。我使唔使坐監，你話唔到事嘅。我應承過阿爸，呢一世我都會照顧你。我講得出，我做得到。家姐，你冷靜啲諗下先。呢單案如果我走咗嘅，就係我一個人孭晒。我咁樣做到你有好處，起碼佢哋唔會再跟落去，亦都唔會查到你嗰度。只要我唔依個遊戲規則，我宋金枝中意點玩就可以點玩。你信唔信阿姐？一世人兩子弟，我唔信你仲可以信邊個？被告宋金元被控於今年6月17日於皇后大道東156號長東大廈402室涉嫌經營非法外圍賭博集團，為該集團首腦。法官閣下，被告否認該項控罪。根據此項控罪，正式開始進行審訊。今年6月17日，警方一項名為突圍行動嘅計劃中，於皇后大道東156號長東大廈402室搗破一個非法外圍集團，檢獲782張懷疑係馬攬飛嘅紙條，牽涉金額高達1200多萬，並且當場拘捕8名中國籍男子，而被告宋金元亦係其中之一人。而家控方想傳召第一證人殷向明督察。殷向明督察，你就係警方喺6月17號突圍行動計劃中嘅負責人係嘛？係。你可唔可以簡單講講當時入屋拉人嘅情況？
對於呢個外圍集團，我哋警方已經監視咗一段時間。喺本年嘅6月17號，當我哋確定咗懷疑集團主腦，亦即係本案被告宋金源進入大廈單位之後，我哋入屋拉人。我見到被告揸住一堆紙仔，當佢見到我哋衝入去嘅時候，佢好匆忙咁將啲紙仔抌落街。我立即上前制止佢，並且將佢拘捕。我哋一早派駐喺大廈樓下天井嘅伙計將啲紙仔執翻嚟，其後證明咗啲紙仔係外圍嘅馬欄飛。經鑑證之後，亦都證實咗喺馬欄飛上邊有被告宋金源嘅指紋。請問警方一直懷疑係外圍集團首腦嘅人，而家喺咪庭上邊？如果係，殷向明督察，你能唔能夠指佢出嚟？可以。法官閣下，控方冇問題要問。辯方律師，你可以盤問證人啦。殷向明督察，根據警方個報告，我個當事人喺進入上述單位未夠1分鐘，你哋就破門入屋，係咪？係。咁即係話，我個當事人可能係入錯單位，又或者只係想去借廁所。反對，反對辯方律師毫無根據嘅推測。反對有效。或者我轉過一個問法，點解你哋警方咁肯定我當事人就係集團嘅首腦？一等到佢入咗單位，警方就毫不遲入屋拉人。佢唔係無緣無故喺單位度出現，佢係有目的上去嘅。係咩目的咧？佢懷疑有人落格上去 check 飛。呢個就係你哋警方故意設嘅局？係。法官閣下，辯方再冇其他問題要問。法官閣下，控方想傳召第2證人周文彪。周文彪先生，係。請問你嘅職業係乜嘢？大耳窿。咁你同外圍集團嘅關係又係點樣？簡單啲講係一條龍服務，有人以馬欄數掟過嚟我呢邊借錢。咁喺6月17日警方行動當日，係咪你喺屋裏邊打電話俾被告？係啊。你打電話俾佢係想話俾佢知懷疑有人落格，叫佢上嚟 check 飛，係咪？唔係。根據警方記錄，你曾經向警方承認你係認識集團嘅主腦，而呢一個主腦人就係而家喺犯人欄裏邊嘅被告，係咪？係啊，我係識得集團主腦啊，不過唔係佢咧。周文彪先生，你今日係咪身體唔舒服，所以忘記咗原來嘅供詞？你啊身體唔舒服啊，係啲差佬逼我打電話叫宋金源上去嘅。我只不過喺電話度啦，同佢講，佢借錢俾我搞茶餐廳嗰啲數啊，有啲唔清唔楚，叫佢上嚟，大家講清楚佢。由始至終啊，宋金源同個集團無關嘅，我硬係唔明啲差佬啊，係都要釘死佢嘅。肅靜，法官閣下，由於證人口供前後不對，控方請求休庭。主控係咪有呢個需要？係。退庭。Cut。法官閣下，基於證人周文彪嘅供詞前後出入太大，而家控方要求將證人周文彪轉為敵對證人，並且將審訊押後。本席批准，押後至下星期3再審。阿 Sir， 頭先我講得一清二楚㗎啦，你要我講幾多次你先記得啊？阿 Sir 個腦淨係記真話嘅啫。事實根本就係咁，我完全冇講過大話。你知唔知俾搞公妨礙司法公正？條罪嚴重過放數啊！你咩得起啊？你係咪收咗人錢？俾人要挾、恐嚇、逼你改口供？如果我真係俾人要挾，我第一個向你報警，阿 Sir 啊！宋金源一定做咗嘢，只係唔知道究竟係威逼定係理由。周文彪呢一仗，隨時會推翻晒我哋控方嘅指控。Anna， 點啊？姓宋嘅一定落足藥，周文彪條友就好似咩都唔驚。如果揾唔到咩原因，點解佢買一個咁大人情俾姓宋嘅？我哋呢一鋪一定輸緊。咁姓宋嘅做咗啲乜嘢？我哋唔知啦。
姐啊，啲窗簾布啊、床單啊、床冚啊，同我換過晒醒神啲嘅，同埋啲光鮮啲嘅顏色。係太太，所有嘅日用品啊、毛巾我都會換過新㗎啦。寇少，寶姐，家姐，唔使咁大陣仗係嘛？單官司未完㗎，你當我贏緊㗎？贏緊㗎！我要你無罪釋放，翻到嚟屋企咧，見到成個房咧煥然一新，乜嘢衰氣都走晒。家姐，你辦事我放心。點啊？收到，繼續 follow。點環境啊？冇嘢嘥時間，放佢走。照你意思做啊！睇個僆仔咪最多5、6歲，咁都落到手嘅。法醫嗰邊有冇料到？初步估計個僆仔死咗唔夠1日，仲未知身份。點啊，表哥？喂，我仔啊！你點對我仔啊？你個仔幾好啊，食好住好，仲唱埋歌仔咁去瞓覺添。俾個電話我仔，我要同個仔講。俾個電話我仔啊！咩咁緊張啊？你聽聽話嘅，我哋實會刻薄佢嘅。喂，老豆揾仔啊，即條塞豆窿出嚟啊！果然真係俾你估中，個僆仔真係出咗事。啲伙計今日 check 過，個僆仔冇翻到學，原來真係俾人夾咗。我都係咁啱見到佢手背上面嘅公仔印，咁啊諗翻你曾經見過兩父子玩吸引仔。既然姓宋嘅寫一樣嘅父子情，我哋咪照板煮碗咯。所以當食人標聽到兩個伙計講大話，玩到個小朋友嘅 DB 嘅時候，一定驚到心都震埋，一定聯絡翻。傑仔，乖啊，唔使驚㗎。爹哋咧幫叔叔做嘢之後，好翻嚟接翻嚟㗎啦。傑仔啊！定喎，只要元哥冇事嘅，咁你個仔咪冇事咯。喂，俾我同我仔講多陣。講，我唔使瞓啊！死僆仔，你再喊啊啦，我就捉你同啲豬一齊瞓。喂，唔好為難我仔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喂 ，check 唔 check 到電話邊度打嚟？就係知道喺屯門區，正確位置仲未查到。幾成啊？屯門區咁多村屋，最好就用嚟藏身。頭先仲有把聲鬧個小朋友㗎。再喊就捉你同啲豬瞓。check 下屯門區邊度有豬欄。有啦，電腦顯示屯門區一共有4個豬欄，不過分佈區都好大。呢條咩聲嚟㗎？可唔可以強化佢較大聲啲啊？可以。係救護車聲。阿峰，打翻總機 check 下，屯門區1點35分出勤嘅救護車，途經邊度？經過邊個豬場？Yes sir。唔使驚啊，冇事㗎啦。太太啊，啲差人話要揾寇少啊。宋生，而家懷你同一宗非法禁錮案有關，請你返差館協助調查。寶姐，打電話俾黃律師。哦。宋生喺簽保期間再度涉案，睇嚟冇得再保釋。童太，我哋想搜下宋生間房。寶姐，帶你哋上去。宋生。太太，做邊有好多 reporters？ 使唔使玩到咁大，搞到全世界都知啊？法官閣下，鑑於上次審訊期間證人周文彪供詞前後不對一時，警方發現原來周文彪嘅兒子俾人拐走作人質，對方威逼周文彪喺庭上面作假證供，
周文彪為保家人安全，迫不得已喺庭上面作出虛假證供。警方終於成功救出人質，仲將3名疑犯即場拘捕。控方懇請法官閣下批准傳召周文彪喺不受威脅嘅情況之下重新作供。本席批准控方請求，周文彪可以再上庭作供。本席宣布，被告宋金源經營非法外圍賭博罪名成立，入獄4年，即時執行。退庭。爹哋，爹哋，爹哋啊！肅靜。鑑於近年非法外圍賭博猖獗，牽涉嘅金錢數以千萬計，間接助長咗洗黑錢同埋高利貸呢啲嚴重嘅犯罪活動。對於非法外圍，我哋警方會不惜任何代價，全力打擊。多謝。洪太，宋金源係你嘅親細佬，而家被判有罪，你有咩睇法咧？你哋有冇打算幫佢上訴啊？洪太啊，洪生啦，去到宋生罪名成立咩睇法啊？宋小姐，你知道爹哋咧係外圍大莊家，會唔會對佢好失望啊？係啊，發表下啦，發表下啦，好事嚟。文啊，點解有周子澤門市嘅？係阿媽嗌人照咗我哋屋企親門市井嘅。咁多晚，我都冇夢見過你阿爸。記得佢臨走嗰日，佢冇帶套抽鎖匙喺身。我驚佢冇門口入，所以咪整翻抽鎖匙過佢。因為佢仲嬲緊我，所以佢唔翻嚟見我啦。哇！又喺度諗埋晒啲傻嘢啦。係啊，今日唔好講呢啲嘢啊！嗬，今日嚟報喜嘅，話俾阿爸聽你都睇水嘢啊嘛嚇。你去講嚇。敏啊，仲喺花布。爸，唔使我講，你都知道。宋金源呢個外圍莊家已經俾我踢咗入監，食人標啦，因為放數都要坐2年。雖然我知道，無論我再告幾多個外圍莊家、幾多個大耳窿都好，都換唔到你翻嚟。不過我一樣唔會手軟，因為我知道嚟緊有更多、更惡、更難搞嘅大鱷出現，我一定會盡力踢晒佢哋入監。你有睇住我出庭㗎？你應該知道我唔會令你跌眼鏡。阿媽仲係好唔習慣冇咗你嘅日子，成日都問你點解唔翻嚟。不過阿爸，你放心，我會睇住佢哋。你交大落嘅，我一定會做住。哇！解除束縛，冇嘢箍住晒，零舍唔同。嗰度即刻打個側手翻嚟睇下先。咁又唔使。喂，不過要啤啤佢喎，我哋未慶祝。都估到你㗎啦，無端端又叫埋我陪你插繃帶喎。你唔驚你屋企個管家婆就省你一餐？慶祝咗先算啦。咪諗住先斬後奏啊！明知你一放監啊，就會周圍蒲㗎啦。喂，你唔好咁望住我，我冇應承做過損友㗎。你要省嘅，你省你阿哥好啦。你呢個嫌仔啊！我都係想耳根清淨啫，即係你哋管家啊，唔係你甄家嗰啲嘢咧，就唔關我事啊嘛，冇拉我落水啊！你睇下，如果你好似阿高哥咁識諗啊，我就唔使咁憂心啦。行啦，屋企煲個豬骨湯啊，補翻你骨膠原。又豬骨湯，
有我成個星期咯喎啊，冇得你飲啊啦，真係啊！嚟。喂，阿 wing 啊，拆咗繃帶咯。係啊，咬手瓜都得啊。喂，俾我聽下，wing 姐啊，wing 姐啊，係啊，我係晴啊，你今晚得唔得閒啊？上嚟食飯啦！你中意食咩啊？中定西啊？哦，你約咗人啊？咁冇計啦，你等陣啊，我俾翻我野蠻歌聽。喂，阿 wing 啊，我唔得閒唔緊要啦，未第日再約過咯。嚇，好啦，拜拜。我好心你啊，俾多2錢肉緊，快啲娶阿 wing 姐翻嚟啦，唔係搞到我日日食飯啊，就係對住你一個人咁鬼悶。你話娶就娶咩？又唔見你嫁，我夠想喎。想啊，做啲嘢啦，拉飯你係咁薄，嗱嗱聲啊，諗下嗱，送咩花啊，咩朱古力啊，咩公仔咁樣啦。妹啊，你阿哥啲底環穿晒啦，幫我入翻啲貨啦。仲有啊，你阿哥生痱滋啊，個口好臭啊，你順手咧幫我執啲涼茶，等阿哥清下熱氣，收唔收到？誒，瞓醒啦，哥。你點會喺門口入嚟㗎？原來你未瞓醒，我唔喺門口入通琴窗咩？咁廚房炒菜嗰個邊個嚟㗎？擺啲豉油啦，喺度啊。阿斌啊，你又話唔得閒嘅，點會嚟咗嘅？我小學同學咧臨時有事，所以咪上嚟黐餐咯。人哋 wing 姐啊，過門都係客，一上到嚟咧落手落腳咁煮飯俾你食，但係咧你又講到成隻豬咁嘅。咁我唔知阿 wing 嚟咗嘛？你仲好講你叫醒我嘛？我再成功結失禮咧。哥，其實咧我嗌咗你㗎啦，不過你唔醒就唔關我事㗎。你喺我耳邊話 wing 嚟咗，我會唔知醒？真係幾好火喎，唔怪你要飲涼茶啦。你聽到晒我講嘅嘢？你講咩嚟啊？多謝。你唔講，wing 姐講。啊，講唔講好咩？你唔好玩我啦。嗱，涼茶咧我就識得煲，但係另外嗰樣咧我就幫唔到你買啦。幫到嘅，幫我買支去魚膏啦。你哋一人一句又涼茶去魚膏，都唔知你哋講乜，茶花槍，好避啊！走啦，我唔理你哋。我換翻條褲啊！我哋好凍咩？唔係，等等我好。唔怪之啲人話男人花心啦，你睇下你哋可以一心二用嘅。咁啲專家就話，女人嘅語言天分高過男人好多啊，隨便一句都係語相關嘅。乜華東又有水災啊？咁嚴重啊？浸多幾條村啫，咁多次經驗啦，今年嘅防洪設施做得好好㗎啦。咦？乜爹哋你真係登報同舅父劃清界線啊？我見近排屋企太多事煩到你，咁公司啲嘢咪交俾我嚟處理咯。妹啊，啲橙汁酸得滯。太太，咁我攞去換過佢。唔使啦，反正冇胃口。啊！點解嘉怡咁耐都唔來食早餐嘅嗬？係喎，平時冇瞓到咁晏嘅噃。表小姐起咗身㗎啦，正話喺房嗰度執緊嘢。姑媽仲有個早晨。嘉怡，你做乜執晒啲嘢嘅？你去邊啊？冇，我諗住暫時搬去酒店嗰度住住先，到遲啲揾到地方租，住落再通知你哋啊。無端端做乜要搬啫？你今朝都睇咗報紙啦？既然姑丈要同爹哋斷絕關係，我仲邊好意思留喺度住啊？其實你照顧咗我咁多年，我係時候要學下獨立噶啦。你幾時聽過獨立就等於一個人自己住？依家爹哋佢搞成咁，我仲邊好意思留低喺度住啊？姑丈咁做係要同啲股民交代，同你喺唔喺度住係兩回事。我已經保唔住個細路，連個親侄女我都照顧唔到嘅。你叫我以後點樣面對你爹哋啊？姑媽，你冇咁講啦，你已經盡晒力咁幫爹哋噶啦。而家張飯台少一個人，我已經好唔習慣。你係咪要我習慣少多個人？係咯，
你聽阿伯娘講留翻喺度啦。舅父而家出咗事，我哋更加有責任照顧你㗎。一陣間我叫阿寶姐攞翻啲衫入櫃。姑媽，俊表哥，我知你好錫我，但我唔知道姑丈點諗。做咩人堆晒喺度唔落去食早餐啊？姑丈，咦，嘉怡，執嘢去旅行啊？係叫阿俊翻公司幫你請幾日假啦？唔係啊。唔係，快啲落去食埋早餐翻工啦！啲嘢抌低俾阿寶姐嚟執得㗎啦。哦。咁最後呢一款咧，我用色就比較大膽，希望咧將紅撞綠，有一種咧夏日嘅感覺。希望咧啲人見到咧覺得好有 energy， 好 fresh 嘅。唔錯，你係啲人幾好。OK 啊，嘉怡你嗰個咧？我覺得夏天係年青人嘅日子，我預計水手裝會捲土重來，條子 pattern 應該會好 hit 嘅。你點睇啊？係水手裝嘅潮流，不嬲每幾年就會翻轉頭，但係我就覺得未必會係出年咯。其實條子 pattern 嘅衫咧，而家至到春秋兩季都會見到，已經唔係水手裝嘅專利，所以我對佢嘅吸引力咧有啲保留。有啲嘢係長青嘅，水手裝就好似安德烈夏萍咁，係 innocent style 嘅代表。佢嘅精神單止幾條橫間咁簡單嘅。我絕對同意。水手裝咧係有市場，但係我覺得你設計嘅條子咧就有啲呆板，用色又唔算大膽，唔見得好突出喎。我 style 係着重佢。其實咧，我都有咁嘅感覺。假如我諗你呢幾款設計咧，唔會有機會 hit 到出嚟。Next， Anita。嘉怡，做乜唔出去食飯？你啲飯腳咧？呢個係非常時期啊！有邊個中意同監躉個女一齊食飯喎？去個廁所出嚟，咩人都唔見晒啦。咁都好嘅，免得食飯嗰陣你眼望我眼，安慰我又唔係，開解我咧我又嫌虛偽，到頭來都唔知講咩好添。咁都唔使淨係食餅乾咁慘㗎。冇所謂啦，反正我冇乜胃口。咁如果我親自下廚，宋家小姐唔知有冇胃口咧？嗬？你下廚？唔好咁心急啦，等多1分鐘先啦。哦。你嘅至愛啊，小辣小糖。哇，好香喎！到我至愛啦。頭盤、主菜、餐飲，我呢個無牌私房菜得唔得？好得啊！多謝你啊，俊表哥。唔使客氣，快食啊，埋啲面淋㗎啦。嘉怡啊，其實大伯登報嗰件事咧，你唔需要咁介意嘅。我明白姑丈咁做，其實都係想向其他股東交代。不過明白一件事，個心唔舒服又係另外一件事。我係咪好冇用啊？點解咁講啊？咁大個人，少少氣都受唔到咯。邊咁大膽俾氣你受啊？又唔怪得人嘅，鬼告爹哋唔爭氣咩？呢個世界就咁現實噶啦，一場親戚都要同你劃清界線，更何況嗰啲同你無親無故嘅人呢？你講 Anita 佢哋？啲同事好啲嘅，俾對避之則吉咯；衰啲嘅，開會嘅時候玩下針對，一沉百踩，落井下石，人之常情啫。好似好大怨氣咁喎！你頭先開會傾啲咩嘅啫？頭先開會嘅時候 idea 俾人 ban 咗，不過放心啦，冇事嘅。idea 俾人 ban 就成日都會有㗎啦，會唔會係你敏感自己諗多咗啊？又或者人哋唔係有心咧？好彩公司仲有俊表哥你喺度啫。嚟緊呢排咧，我諗日日食晏都要揾你陪我先得啦。冇所謂，呢度計埋都唔使20蚊，划算嘅。咁食多幾餐啦。快食啦！哦。呢個計劃你認為行得通咩？我哋公司今季嘅衫受到官司問題嘅影響，銷售遠遠比預期差。我覺得減價促銷並唔係一個上策。而家最重要係點樣令到消費者重建我哋品牌嘅信心。大家都知道內地而家發生水災，我想用公司嘅名義去籌咗一個慈善嘅捐衫活動，免費送一批新衫上去幫助啲災民。一嚟可以引起大眾嘅注意，二嚟可以令到市民對我哋利高拿呢個品牌重建一個正面嘅 image。我哋將公司一啲滯銷嘅衫盡快包裝運上去災區，
跟住又發起義賣衣衫嘅活動。我哋每買一件衫，將一半嘅收益就拎嚟賑災。市民買衫之餘，又可以做埋善事，亦都可以提高我哋公司嘅形象，對市民、對李高拿都可以話一舉兩得。好，就照呢啲計劃進行啦。係，我哋即刻聯絡有關嘅單位。傳媒方面，我哋亦都會通知，務求搞到街知巷聞。 Wilson， 即刻出內部 memo， 所有部門全力配合呢個 project。係，田生。阿元，阿姐，關唔關啊？我話怪你都唔信啦。入咗嚟咁耐，冇一晚就瞓得好，食又食唔到，我唔知我點樣捱落去。幾年好快過啫。幾年？講你梗係輕鬆啦。我又睇電視，都上鏡，做大慈善家喎，幾風光啊！夏俊提議公司義賣，幫助內地水災。佢話希望提升公司嘅形象。俊，佢係巴閉啦，公司大紅人喎，我係知多啦，喺度踎監。唔好講埋呢啲嘢啦。係啊，下次探期，嘉怡會嚟探你啊。我掛住個女，我好想食佢親手整嘅蛋糕。當你唔可以日見夜見嗰陣，先識得珍惜。你放心啦，我同嘉怡唔會唔理你㗎。家姐，我真係唔可以再捱落去。我成日喺度諗，我好想放棄，我想就咁死咗去算數。我唔準你咁諗啊！我啱唔信我宋金枝，連個細佬我都睇唔住。我可以同你保證，我會以牙還牙。邊個差佬送你入嚟嘅？我要佢10倍償還。為着力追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志願盡力嘗試，能藏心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曾作祟，為求時順利探，哪管你是誰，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